我唉慘啊！點慘法啊 ？Ken 你幾多歲啊？首先我14啊。14歲，而家仲讀緊書係咪？係啊。呢個暑假點解咁慘啊？我咧咪有對高衲鞋啊。咩話？煲乸係。係啊。你而家冇啊？有啊，唔係文借啊。嚇！咁我唔見咗喎。嚇！唉，俾人遲早俾人打。咁樣？你問邊個堂口嗰啲？你而家咁大件，你而家真係出聲嘅，我哋想擺平嘅係咪出去？唔係啊。我哋唔掂啊，唔係打電話成日喺度。咁點咧？俾人即係點啊？即係我想有一日我聽到有人捐毛乸啊嘛。嚇冇啦。嚇。啊！咁你而家想點咧？想要咯。你想我要幫手，只管開一句聲，獻上一點心意。一生之中，不管幾多變遷，朋友之間始終冇變異。聽住呢句金句啊！若我幫得你，讓我幫一次你。首先咧，我覺得咧就頭先嗰個叫咩名啊？阿 Ken 阿 Ken 好似有少少欺騙嘅成分。唔係啊。點解？真係？我嘢捐嘅。我而家問緊你，咩啊？係咪真係借咗人哋烏啦鞋唔見咗咧真嘅。 ？OK，咁我而家集低你想要一對就烏啦鞋，前一排有人捐過出嚟有啲啦。10幾號喎。你幾號腳啊你？嚇？幾號腳啊？得㗎，我 friend 話佢叫我打嚟嘅。哦，係喎。哦咁你就而家捐出一個9W嘅收音機，係啊。有冇壞㗎？冇啊。非常之好。